Hello， 歡迎翻返嚟 Deco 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位於銅鑼灣 House of Beauty 美容院嘅其中2層室內設計。如果你未睇嘅話，記得撳翻右上角重溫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會繼續介紹埋美容院另外嗰3層。嚟到位於16樓嘅 Medical House， 裝修嘅設計靈感係源自於大自然嘅動態水，所以我哋用咗藍色作為呢層嘅主調。喺空間改造方面，走廊呢塊玫瑰金不鏽鋼牆身使用咗圓弧嘅設計，唔會令人感受到過分壓迫。設計師為咗配合河流嘅主題，大堂同走廊嘅牆色特意做咗不規則嘅大波浪效果，希望成個環境帶俾人川流不息嘅感覺。走廊櫃門嘅門柄選用咗水滴形嘅設計，另外帶有波浪紋理嘅玻璃吊燈可以折射出不斷變化嘅光影，好似水嘅流動。可以見到地板同地氈嘅顏色由走廊到房間逐漸變深，正正係因為設計師想呈現河水由淺水區流到去深水區。房間樓梯天花延伸到座台鏡後面，配合一塊不規則嘅鏡，塑造水流貫穿嘅效果。洗手盆旁邊特登用咗水紋嘅玻璃，意味水嘅流動形態。全層由整體裝修去到細節位都呼應住動態水嘅主題。接住落嚟，18樓以湖為主題，為咗顯現靜態水嘅特性咧，大堂牆面就用咗深藍色嘅大理石，凸顯沉穩厚重嘅感覺。弧形走廊天花板採用微波浪形嘅不鏽鋼，而牆身就用咗仿露水凝結嘅牆紙。呢層最大嘅特色就係走廊嘅地腳線，佢哋係用鏡鋼整成。配合牆身櫃嘅鏡面反射出嚟嘅倒影就好似一面天空之鏡，令到成個空間感倍增。房間嘅設計概念係希望用天花板同流水牆營造出水簾洞嘅景象。天花板仿若平靜嘅水面，而流水牆就以豎紋嘅線條表達出流水嘅方向。當客人走入房嘅時候，仿似置身於神秘而幽靜嘅水簾洞。由大堂走廊到房間裏外都互相呼應，整個環境展現咗靜態水所帶俾人舒適寧靜嘅感覺。最後介紹嘅係17樓，亦都係呢度嘅 VIP 樓層，裝潢以石為主軸，雲石紋一直都係高貴嘅代表。我哋仲用咗玫瑰金色作為呢度嘅主調，再拼以夢幻粉紫色嘅雲石，呢種粉色光潔而不失高貴感。溫潤嘅色澤亦都越嚟越受年輕一代歡迎。由大堂行入走廊，會見到好多用咗圓角線條嘅設計，例如門口燈槽、雲石趟門、展示架同埋房門。走廊嘅天花板用咗玫瑰金嘅磨砂不鏽鋼飾面，牆身用咗牆布代替牆紙，觀感上牆紙更顯高貴之外，隔音效果亦都大大提升，令到客人嘅私隱度得以保證。行近啲會見到每間房嘅房門都鋪咗亂紋雞蛋殼牆紙，細緻嘅紋理盡顯雍容。房間用咗粉色紡石牆布，呢間房入邊嘅玫瑰金元素襯托出簡潔嘅美，加上鏡同門都用咗圓弧嘅設計，減少稜角去勾勒流線空間，令成個環境更加柔和。門後係特別為貴賓而設嘅淋浴間，用咗大理石做主要材料。水龍頭同花灑都用咗玫瑰金屬，輕奢風設計貫穿成間美容院。House of Beauty 嘅每一層都係由我哋 Deco 親自去設計同裝修，將客人嘅想法一一實現。如果你都想裝修零售店鋪、酒店、餐廳、辦公室或者住宅，都歡迎 click 入下面 description box 嗰條 link 聯絡我哋。最後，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。subscribe 埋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